着。玩舊車就係咁噶啦，唔係啱啱入完油，就係去緊入油。架車揸起身咧都冇咩同現代車咧都冇咩好大嘅分別。唯一分別咧就係佢冇風油軚啦，同埋架車個重量咧真係比較重，有啲揸貨車嘅感覺。咁喺條街度咧，好難同大家咧介紹咁多嘢噶嘛。今次咧，我哋就去到一個公園入邊，擺低架車，慢慢同大家介紹下呢一架車有幾搞笑。大家好，今次咧同大家介紹下呢一架啱啱咧過咗 MOT 嘅 Bedford Rascal 露營車。其實咧佢原本咧就係一架 Suzuki 嘅 Super Carry， 係一個1985至1986年嘅款式嚟嘅。佢喺香港咧曾經有好多嘅數量，不過咧因為時代嘅關係咧，咁而家咧喺香港咧已經買少見少噶啦。不過咧喺英國咧佢就換咗另外一個樣推出市場，就係咧用咗呢個百福嘅品牌。百福呢一個品牌咧喺香港咧都係曾經好出名㗎，大家咧耳熟能詳嘅雪糕車或者咧係可口可樂公司嘅汽水車咧，都係曾經由百福生產㗎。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一齊細味呢一架英日混血嘅露營車啦。咁呢一架百福嘅 Rascal 咧，同日本版有咩分別呢？咁幾乎咧呢一架車咧係沿用晒日本成條生產線，所以咧佢哋嘅分別咧係微乎其微。就算咧連呢一啲嘅手柄啊、槍架啊等等呢咁細嘅配件咧，同日本版幾乎一樣。再誇張少少啊，連儀錶板下邊嘅 fuse 盒咧，佢都係沿用咗 Suzuki 嘅零件，直接咧就寫住 Suzuki Made in Japan 嘅。架車咧唯一有百福 logo 咧，除咗車頭之外咧，就剩翻呢一個軚盤啦。你又話係英日混血，咁呢一架車究竟有冇一啲英國車嘅痕跡呢？答案咧係有㗎。就例如咧喺車門嘅呢一個位置咧，咁佢咧有百福嘅維修熱線啦。咁咧佢咧佢嗰個維修嘅地點咧係位於伯明翰 Bristol Street。咁咧呢個地方咧，相信住喺伯明翰嘅大家咧都十分之清楚啦。但係咧，如果大家細心留意咧，呢一個 postcode 咧已經搜尋唔到，因為咧呢一個地方咧已經咧因為發展嘅緣故咧拆咗，而家咧係一塊空地。而另外咧呢一架車咧亦都沿用咗英國汽車生產嘅文化，用梯片咧嚟取代咧刻喺車身上面嘅車架 number。而呢個資料咧，除咗呢一張後加貼紙之外咧，佢個底盤 number 咧，同埋可以載嘅重量咧，就擺咗喺下邊呢一塊嘅梯片上邊。嗱，你可以見到啦，呢度咧係有百福嘅 logo 㗎。嚟到架車裏邊咧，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架車嘅特點啊。呢一個出風調校咧，同香港版嘅某啲版本有啲唔同，佢咧係冇冷氣掣㗎。而另外嘅部分咧都大同小異。咁啊，當然咧，亦都有咧各個車主都會後加嘅車機啦。不過咧呢架車嘅車機咧係唔着嘅。而另外咧呢一架車咧都有手飾箱，細架車有一個咁大嘅手飾箱，咁啊真係好方便㗎。下邊咧亦都有兩個儲物格。上手車主留低嘅嘢咧，我哋都冇攞走㗎。冇攞走嘅咧，亦都包括呢啲煙頭。而性能方面咧，呢一架車咧係採用化油器，咁咧需要咧拉動呢一個風戳咧，先可以咧喺凍車嘅時候咧順利着車㗎。
咁咧，如果咧喺暖車嘅狀況之下咧，你就可以撳翻落去。一啲新嘅車咧就會有自動嘅風速，但係咧呢一架車係冇㗎，佢咧只能夠手動調校，你就要需要咧因應呢一架車嘅狀態咧去調校風速嘅高低啦。另外比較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手掣咧係位於呢一個車廂嘅下方，咁咧司機咧係需要咧將隻手伸落少少咧先可以拉動呢一個手掣。而另外咧，呢一架車係採用5前速嘅波箱，早期少少嘅型號咧係會用4前速嘅波箱㗎。呢一個窿咧應該係上手車主後加嘅地方，咁咧係原本咧係一個喇叭嚟㗎，不過咧因為咧佢本身已經損壞咧，所以咧已經俾我拆咗落嚟。呢架車嘅引擎咧位於座位下邊。970cc 嘅引擎咧，大概咧可以提供到40幾50匹嘅馬力。而位於座位下邊嘅引擎咧，亦都有佢嘅好處，就係咧冬天唔需要開暖氣，夏天咧就算有冷氣都冇用。作為一個汽車節目咧，係咁意都要講下啲數據嘅。呢架車咧採用970cc 嘅4氣缸引擎，大概45匹馬力左右，喺5300轉色數輸出。波箱方面咧，早期版咧用4前速波箱，而後期所有版本咧都用5前速波箱㗎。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咧介紹埋呢架露營車嘅後邊咧究竟有啲乜嘢啦。呢架露營車咧，佢咧個總高度咧係大概2.5米嘅高度。咁咧喺入口嘅位置咧，可以企到一個大概1.7米、1.8米左右嘅成年人㗎。咁而家咧就上車睇下咯。而家咧我1.7米左右嘅高度啦，咁呢個企上嚟咧仲有相當大嘅空間嘅。嗱，而上到嚟呢一級咧，就個高度咧就會稍稍低於1.7米左右。咁咧我咧都需要烏低身咧先可以咧喺呢度走動，但係咧都唔算太辛苦㗎。咁大概咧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生活嘅區域啦。咁咧喺呢度咧除咗拉出嚟咧可以變一張雙人床，咁咧呢個片段咧我哋之後咧就可以再補翻俾大家。而呢兩邊咧就係咧我哋呢一架露營車咧嘅重頭戲。係成個生活區咧都包晒咧喺呢個車尾嘅部分嘅。咁我哋咧講下咧呢一邊嘅區域啦。首先咧，你由頂到底咧就係一個儲物櫃啦。呢個儲物櫃咧上面可以擺一啲生活嘅用品啦。而中間咧亦都有一個電掣喺度㗎。咁啊，俾上手車主咧改裝咗咧，佢可以咧就又插 USB 插頭。咁咧佢亦都可以咧插呢一個濕電。咁而中間咧就係重頭戲啦，就係咧一個可以係一個燃氣嘅爐具啊，咁佢咧有3個嘅電木嘅扭掣啦，咁咧佢分別咧就係咧掌控咧左右兩邊嘅爐頭啦，咁同埋咧有一個咧係燒烤嘅功能，咁咧而下邊呢一個部分咧就係佢咧存放呢一啲餐具嘅地方啦，咁咧例如呢一啲嘅搪瓷嘅煎 pan 啊，一啲燒嘢食嘅架啊，都係咧安放喺呢個地方嘅。下邊咧仲有一個咧放置餐具嘅櫃桶，呢啲餐具咧都係上手留俾我哋㗎，咁原封不動擺喺呢度，我哋咧都暫時未使用過。下邊咧就係呢一架車最趣怪嘅設計，就係咧一個咧以煤氣推動嘅一個雪櫃。打開個雪櫃咧，咁同普通嘅露營車雪櫃咧嘅間隔差唔多，咁佢咧亦都係有冰格啦，亦都咧有唔同嘅分層嘅。不過咧呢一個咧就係行氣體嘅一個雪櫃，暫時咧我都未知道點樣用。等先。嚟到車嘅右邊咧，由上到下睇咧，咁啊就係一個咧俾可能咧係俾上手車主加裝咗一塊鏡嘅一個儲物櫃。裏邊咧就冇啲咩特別嘅，最特別咧就係咧上手車主咧就加多咗一個咧係可以收電視信號嘅天線。咁唔知喺呢度睇電視咧使唔使俾 TV license 嘅咧？而中間嘅部分咧就係一個水龍頭。咁佢個水龍頭咧就係一個露營車嘅模樣式㗎啦。
咁咧上邊嘅呢一啲嘅上面嘅呢一啲嘅樽啊，有啲清潔劑咧，我哋咧暫時都原封不動，暫時咧都未有時間清潔佢啊。嗱，而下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儲物櫃，亦都咧擺放咗咧係一啲嘅生活用品。而經過40年嘅洗禮咧，呢一個水龍頭咧仍然都係 work 嘅。佢開關掣咧，你喺呢一個台面上面見唔到㗎，因為咧佢嗰個開關掣咧係位於呢一個車嘅地台位置，踩一下咧佢就會出水㗎啦。咁如果咧喺呢一架車上面咧，人有三急，咁啊旅途之中咧未必度度都可以方便噶嘛。咁你見到呢架車咁細嘅空間，咁咧究竟邊度咧可以令到你方便咧？答案咧就喺呢個座墊下邊啊。呢個座墊下邊咧，大部分嘅地方咧都係儲物格，但係其中一格咧可以擺放咧你唔想要嘅嘢噶。將呢啲枕頭攞開咗之後咧，就可以揭開呢一塊板，佢咧就係露營廁所啦。咁咧呢一個咧係可以便攜嘅露營廁所啦。咁佢咧亦都有一啲清潔用品啦，擺咗喺呢度，仲送埋卷廁紙添。應該冇嘢㗎。嗱，咁我哋咧打開呢個露營廁所，你就可以見到呢啲露營廁所點樣運作㗎啦。咁咧打開咗之後咧，你可以見到咧裏邊咧就係一個窿，而呢一個窿嘅下邊咧就連接到咧下邊嘅污水箱。咁污水箱咧就可以將你嘅排泄物，在裏邊咧仲可以添加一啲嘅降解劑，令到咧佢嘅味道咧減退咗好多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你露營車嘅一個好朋友。咁咧而呢一個嘅馬桶咧，咁分分鐘咧都有40年嘅歷史。咁咧我哋咧肯定咧係唔會保留佢噶啦。咁咧希望咧可能下次咧揾到下次去 recycling centre 嘅時候咧，可以順便棄置埋佢啦。仲有呢卷廁紙啊，同埋廁所刷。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可以送俾你哋嘅。咁嚟到車中間嘅部分啦，咁咧喺我哋嘅頂嘅位置咧，亦都有2個儲物櫃。咁佢哋咧都可以咧存放你嘅生活用品。特別之處咧就係咧呢個儲物櫃嘅側邊咧有一個撐嘅，咁咧令到咧你打開嘅時候咧就唔需要用手固定住。而右邊咧都係一個同樣嘅儲物櫃。而中間嘅部分咧就係咧一張台嚟㗎。你可以見到咧，地下有一個窿。咁咧，而咧嗰個台嘅組裝咧，就係咧喺呢一度咧，可以咧將呢一個台腳咧掹出嚟，插落去咧呢一個中心嘅窿上邊。然之後咧就可以咧喺車頭嘅位置咧就攞到呢一塊嘅台板。好簡單地咧，將呢個台板咧吸入去呢一個。吸入去咧呢一個窿上面，咁咧就成為一張咧可以坐4個人嘅餐台啦。咁咧呢一架車咧，除咗咧可以打開一張4、6尺床之外咧，咁其實咧佢都好貪心。咁咧上邊呢一個空間咧，亦都可以係一張小朋友床。換言之咧，你就可以咧2個大人帶多個小朋友咧去露營啦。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天窗同埋咧蚊帳。不過咧，以而家呢一個狀態咧，我建議都係唔好打開佢啦。哇！咁樣做犀利！話咁快咧，我哋咧就離開Sutton Park啦。
揸呢一架車咧嘅感覺咧，其實仲有一個唔同咧，就係嗰個車嘅高度咧，真係十分之唔適應嘅。因為呢一架車嘅高度咧有2.5米高啦，咁咧就好似咧我哋一行過前邊嗰個樹咁樣咧，佢都會咧揩到個車頂。咁咧係同以前咧揸普通車嘅感覺咧爭好遠。咁所以咧，成個行過嚟Sutton Park嘅路咧，係不斷咁樣聽到呢啲樹葉刮頂嘅聲，有少少咧覺得自己好似揸緊雙層巴士咁啊！咁啊揸咗架車咁多日咧，都知道嗰個極速咧係唔會太高㗎。咁我哋實測過咧，就算去到 motorway 咧，佢極速咧都大概係53至55個 miles per hour。唔係一個好慢嘅速度，不過咧，如果你喺 motorway 咧，都可能會阻住幾多車下。咁但係咧，受惠於英國嘅交通政策咧，咁喺好多嘅路面上面咧，已經由40 miles per hour， 即係大概時速60公里左右，改做咧30 miles per hour， 即係咧大概50公里左右嘅時速。咁啊，令到咧呢一架車咧就顯得輕而易舉啦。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呢條路咧應該本身咧係行緊40 miles， 咁但係咧而家已經改做一個比較慢嘅速度。咁我哋咧係完全能夠跟住前車，咁亦都架車咧顯得十分之鬆容，咁可以顯示到咧其實咧反而咧英國嘅政策嘅改變咧係令到呢一啲嘅古董車咧，尤其是細馬力嘅古董車咧變得更加適宜駕駛嘅。總結嚟講咧 Bedford Rascal 呢一款車咧都係一架幾好玩嘅細車仔，咁佢嘅維修咧都唔算話太複雜，咁而且咧呢一個咧英國製造嘅露營貨斗真係比想像中大，嗰個發揮空間咧相信咧都會好大啦。唔知大家咧覺得呢一架車有咩可以玩呢？有咩意見或者有咩想我哋做咧都可以話俾我哋知，我哋咧之後都會同呢一架車咧做翻一個大型少少嘅保養，咁而且咧仲未跟進過一啲損耗咗嘅零件之類。或者咧，大家可能聽聲啊、睇片咧，都會知道咧呢架車咧大概需要跟進啲咩啦。咁咧，大家估到嘅話咧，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之後咧除咗 YouTube 之外，亦都會喺 Instagram 咧有一啲簡短嘅更新。影片都有啲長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大家中意影片嘅話咧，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有咩想講咧，都可以喺留言話俾我哋知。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有少少俾嗰啲吉到。但係好似冇嘢喎，下面嗰度有啲痛，睇下冇。呢度要摸到啲嘢。下面咯。呢度有冇啊？冇。咁算啦，就應該。